發覺住入咗海奇妙妙屋啊！試完係因為我冇喺屋企住咗幾日，間屋突然間跳閘冇電，跟住冰箱之前買落嗰啲 seafood 咧就全部變試水啊！然後就可能因為呢啲水爆炸臭啦，所以平靜嘅一晚我就見到一隻黑影從右邊閃咗過去啊！係類似呢隻我喺街度影到嘅呢種 Jerry 啊！開頭咧我覺得係我年紀大眼花睇過界啦，結果當我打開冰箱隔離嗰個櫃，係 Jerry 啲 K 啊！罪魁禍首咧係春宵一夜贈予嘅家鄉小麵，但最恐怖嘅係咧，我靠！呢個 moment 咧，雖然我體積係大過隻 Jerry 幾百倍嘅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好弱小啊！凌晨啊，邊個嚟救我啊？所以話咧，女人都係要靠自己嘅，痛定思痛，我決定凌晨搞衛生。然後我就開始抌垃圾啦。我發現 Jerry 應該都係廣東口味噶，如果唔係點會淨係食家鄉小麵呢啲咁正嘅辣油佢都唔掂嘅，係咪先？跟住第一次凌晨出街抌垃圾啦，望住盞街燈咧，真係白咁交集。翻入屋之後咧，我又攞咗發覺紙噴嘢出嚟啦。呢支咁嘅精油殺菌滅蟲噴霧咧，法國人都知噶啦，噴得多咧唔好話蟲啊，人都死噶。因為我 check Jerry 係通過聯繫管道爬入嚟嘅，然後我一打開個櫃，小喇叭呢個位咪爬過床底咁我仲使瞓嘅大佬？跟住我支坑嘢喺細咁折啦，折到支坑嘢咧係成支冇晒噶。呢個係咩概念咧？法國人咧成個 family 一年都用唔晒一支啊！我咁樣折法咧，等於係同歸於盡啊！我寧願焗死我自己咧，都唔可以放過隻 Jerry 嘅。最後搞起身搞到凌晨4-5點啦，因為體力已經到達咗冰點啊！我就開住盞死人燈就咁冧低咗啦。第二日我去將老鼠壇嘢同門衛講啦，為咗提高呢個辦事效率咧，我仲將我呢個珍藏嘅茶係咁執咗一袋仔啊，諗住佢唔係搞下關係咁樣嘅同門衛。跟住我同佢講咗我2個月之後要翻去啦，時間唔多噶啦，所以呢個時候咧想 push 下佢咧，幫我一齊搞掂壇嘢。佢咁啦，結果佢一聽到我要翻去，第一個反應咧唔係幫我搞掂隻 Jerry 啊，而係問我咁你翻去可唔可以幫我買 shadow 啊？你嗰邊好似平好多咁樣啊。咁呢個 moment 咧，我真係好無助嘅。不過後邊咧佢都提供咗一個辦法可以解決 Jerry 啊。咁我哋下期繼續啦，真係攞命啊！